好啦，咁今日我哋要講嘅係元件嘅封裝。咁點解同大家講元件嘅封裝呢？咁因為上一次啊，我哋係咪同大家試過喺立創商城揾咗呢個叫搖桿啊 joystick 係啦，跟住我哋發覺複製咗呢個編號之後，好啦，我放落去呢度係咪？咁我揾唔到個零件嘅，得唔得？揾唔到零件，所以啦，唔係所有嘅零件類傳感器佢都有封裝㗎。有啲可能我哋需要自己畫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以呢個叫 TB6612為例啦，呢個 TB6612為例，咁同大家講一講元件點樣去做封裝嘅。咁呢個 TB6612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常用嘅呢個馬達驅動嘅。咁佢一個咁嘅芯片咧就可以驅動兩隻馬達，得唔得？咁 GND 咧接地啦，VM 呢個係接馬達嘅電源嘅，VCC 接5伏就得㗎啦。咁 STBY 咧，我哋正常接個5伏就可以啦。咁 IN 咧，呢啲寫住 IN 嘅咧，係啦，IN 嘅呢啲咧係用嚟控制正反轉嘅，得唔得？用嚟控制正反轉嘅。PWMA 同 PWMB 咧分別控制兩隻馬達嘅速度。例如啦，0到5伏，0伏係停，5伏係100速，咁2.5伏可能就50速啦。咁呢個就 PWMA 係通過控制個電壓去控制個轉速嘅。咁AO1、AO2 呢度咧就係接我哋嘅電機啦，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去封裝呢個元件咧？首先啦，我哋就打開啦，呢度 ECEDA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新建嘅就叫符號啦，我哋就唔新建工程㗎啦。新建符號係啦。咁符號完之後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係咪有呢啲偏？咁我哋就一齊數一數啦。Total 係啦，呢度有幾多隻腳？同埋 total 有幾多隻腳啦？呢一度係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？每邊8隻腳，得唔得？所以啦，我哋要12隻腳嘅，得唔得？我哋要12隻腳嘅，我哋16隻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就畫16隻腳啦，16隻腳一樣啦。我哋按空白鍵 space， 咁佢係可以做到旋轉嘅，係啦。記住啦，順序我哋要咁樣順序住啊，由左到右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跟住9喺下邊，10喺呢度，11啊，咁就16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唔係咁嘅順序咧，咁一陣可能有啲問題嘅，得唔得？最好就按翻我呢個順序，好啦，搞掂完之後啦，我哋就畫翻佢個框框啦。係啦，佢塊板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正常嚟講咧，我哋會喺佢左上角畫個圓圈嘅。咁呢個就示俾你知，哦，呢度係佢左上角，我哋呢邊向上，俾人哋知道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每一隻腳就改翻佢個名啦，每一隻腳改翻佢個名啦。咁我哋睇一睇，首先睇睇第一隻腳係咩咧？第一隻腳係 VM，係咪 VM 啊？因為呢邊係正面啊嘛，呢邊係反面，所以啦，左邊第一隻腳係 VM。咁我哋就寫一寫 VM 啦，VM 呢個 VM 呢隻咧係 VCC，呢隻咧係 GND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唔知嘅，淘寶揾都得，淘寶你揾都好多呢個芯片嘅，淘寶揾都有嘅。嗱，淘寶你求其 click 一間鋪頭入去，你見到都有嘅，全部都係 TB6612嘅芯片啦。係啦，咁你 click 一 click，望一望，係咪 VM、VCC、GND、AO1、AO2，係啦。咁就係下面呢個就係 AO1，呢個係 AO2，呢個係 BO2，呢個係 BO1，呢一個係 GND，呢一隻都係 GND，係啦。咁側邊呢度咧，我哋就再對一對圖呢度啦，係咪？呢度對一對，係啦。好啦，GND 跟住 PWMB、BIN2、BIN1，
好啦，咁呢度就係 PWMB 啦，控制馬達轉速嘅，係咪？BIN2、BIN1，係咪？STBY，跟住呢個係 AIN1、AIN2，係啦，咁呢個係 PWMA，係啦，咁應該就係咁嘅。咁我哋再讀一次啦 ，PWMA、AIN2、AIN1，係啦，BIN1、BIN2，得唔得？AIN2、AIN1、BIN1、BIN2 係呢個 STBY，咁樣嘅話，我哋呢個圖咁樣就做完㗎啦，得唔得？搞掂之後啦，呢一步好重要，大家睇清楚啦。我哋要撳一撳呢個係啦，符號嘅響度呢個。撳完之後咧，佢有4款俾你揀嘅。咁通常我哋揀第一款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哋係左右兩邊㗎嘛，係咪？咁仲有一款封裝係咩啊？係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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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仲有一款係咁樣嘅4面嘅芯片咁樣款嘅，係啦。咁有邊淨係一邊嘅，咁我哋揀翻DIPA 就得㗎啦。咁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就順住我哋頭先畫嘅嗰8隻腳就 OK 嘅啦。OK 嘅話咁確認。咁樣嘅話，我哋呢個芯片嘅嗰個叫引腳就畫完啦，得唔得？咁畫完之後啦，我哋要撳一撳儲存嘅 Ctrl+S 啦，或者你撳呢度儲存保存，係啦。咁你呢個就可以打翻啦 TB，譬如6612，係咪 TB6612 OK 咁保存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如果有相同名嘅，咁你可以另存咧 TB6612。咁求其加個名咧，你求其加個咩咧就得㗎啦。咁樣 TB6612 RAM 可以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畫完嗰個符號之後啦，我哋就要同ECD 話佢嘅封裝啦，即係每一隻腳有啲咩用啦。咁我哋就撳一撳呢度新建封裝，係啦。我哋要同電腦講一講，到底呢一個嘅尺寸係幾多，每一隻腳點樣連，係啦。咁就要喺呢度畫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啦，到底我哋嘅尺寸係幾多啦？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尺寸係長係22嘅，闊係19嘅。長係22嘅，闊係19嘅，咁咧我哋就畫一畫咯喎。長係22，闊係19，好啦，咁我哋就畫一個正方形啦，呢度拉落嚟，係啦，畫完之後啦，我哋可以喺翻呢一度校，係啦，咁呢一度咧就可以校翻闊係19，長係22，得，咁校完之後啦，我哋可以校埋佢嗰個起點坐標嘅。咁最好啦，我哋就將呢個正方形矩形放喺正中間啦。咁如果22除以2嘅話，呢個起點應該就係-11嘅，係啦。咁下邊呢度起點應該就係9.5嘅，19除以2應該係9.5嘅。闊係睇下先，闊係-9.5，係啦。呢一個係11先啦，係啦。咁樣就喺正中間啦。咁搞掂完之後啦，我哋正常嚟講都係會做咩咧？會畫一畫佢嗰個引腳嘅，係啦，呢度呢啲 pad，呢啲 pad，咁我哋就會放啦，放嘅一個個咁樣放嘅，得唔得？咁放完一個之後啦，正常嚟講咧，我哋可能會調一調佢個位置啦，調一調佢個位置，因為我哋呢度要放8個嘅。咁我通常會中意湊個整數嘅呢度，係啦，可能湊個整數會好睇啲啦，係咪？湊個整數會好睇啲嘅。中 Y 軸 X 軸就喺呢度啦，係-7.5啦。Y 嘅話係啦，Y 嘅話就係9.4啦，9.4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就複製啦，第二個或者我哋再撳一個啦，第二個係啦，第二個。咁下邊呢一個咧就係幾多咧？都係-7.5，跟住下邊呢一個咧，同佢距離咧係2.54嘅。咁2.54咧，我哋可以用呢個尺寸工具，係啦，
2.54，得唔得？2.54就得㗎啦，兩個相距2.54就得㗎啦，可以嘛？好啦，跟住第三個一樣拉落嚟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嘅 x 軸都係負7.5㗎啦。好啦，一樣啦，距離佢兩個之間距離係啦，我哋去撳呢個工具啦，都係2.54，因為我哋排針每隻腳嘅距離就係2.54，所以我哋呢啲校2.54就 OK 嘅啦，校2.54就可以嘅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校2.54就可以嘅啦，校2.54就可以嘅啦。好，咁你就可以睇睇佢坐標，譬如呢個係嘛6.86係咪？加2.54係咪等於9.4？你我自己計一計，係啦。好啦，一樣啦，如此類推啦。我哋畫第四個，係啦，第四個呢個係啦。咁我哋都係啦，負7.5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同呢一個嘅距離，上邊嘅距離，我哋都係校2.54，係咪？2.54係啦，跟住就第五個、第六個咁樣擊落去就可以啦，係啦。第五個、第六個、第七個、第八個得唔得？咁呢啲全部嘅都係負7.5啦，負7.5係啦，全部嘅 x 坐標都係負7.5，負7.5。好啦，距離嘅話就係2.54啦，全部都係相距2.54，好，呢個咁樣㗎。好啦，搞掂完之後就咁樣就可以啦。好，跟住啦，整完8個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呢8個全部複製嘅，呢8個。好啦，Ctrl+C、Ctrl+V 放喺呢邊啦，得唔得？呢8個就夠㗎啦，呢8個，或者你撳 Ctrl 啦，撳 Ctrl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複製過嚟呢邊，複製過嚟呢邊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兩邊嘅窿嘅距離係幾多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就睇翻個圖啦，睇翻我哋個圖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圖寫住佢啦，排針距離係15嘅，所以我哋要將點啊？呢一個7.5係咪？負7.5加翻15，咁呢邊就係幾多啊？7.5係啦，所以我哋呢一排全部都要7.5。我哋選晒全部，係啦，選晒全部，係啦，呢一邊我哋打7.5，咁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佢嘅咁樣就做完啦，咁樣就做完啦，左邊同右邊，係啦，咁如果你想對正中間啲，咁我哋可以將全部呢幾個向下移少少，係啦，向下移少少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向下移少少，係啦，我哋將全部向下移就得㗎啦。向下移，咁呢個就大概係中間啦，咁就可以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搞掂完之後啦，通常我哋都係會比較鍾意呢一度標示個向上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或者呢度。或者我哋按住呢度畫啦，按住呢條畫，係啦，呢度1、2、
咁樣，通常咧咁樣係啦。通常咧，我哋會鍾意係啦，鍾意咁樣嘅係啦，話俾人知，畫個粒位俾人哋知。哦，呢一邊係向上嘅，我哋呢邊係頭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嘅話，你呢個零件，我哋嘅封裝咁樣就畫完㗎啦。咁畫完之後，大家留意啦，順住啲編號睇下有冇錯啦，檢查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係啦，睇一睇呢個嗱。咁呢邊呢一個咧，你大家見到啦，佢個 number 都係8嘅。咁一陣咧就會有問題啦。咁我試一次俾大家望一望有咩問題先啦。我哋撳一撳儲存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 TB，譬如6612咁 name 啦，咁樣類似。求其就咁啦，保存。好啦，咁保存完之後啦，或者改個名 TB6612啦。好，保存完之後啦，我哋就去翻呢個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封裝嘅，係啦，封裝入邊咧，我哋可以選擇我哋嘅 footprint 㗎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邊度揾咧？就可以去翻呢度，可能未更新到，我哋再更新一次先。儲存係啦，我哋再更新下呢個。好，跟住喺呢度，係啦，佢撈出嚟㗎啦，睇睇全部，好啦，見到我哋有幾個㗎，有呢個有兩個，咁我哋呢個叫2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2呢個有咩問題啦？大家有冇留意啊？我哋啲引腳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，如果你呢邊咧唔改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咧，咁佢就會默認係點列啊？呢個連呢度，呢一條線都係連呢隻腳，明唔明？係啦，咁呢度咧就見到佢有筆㗎，見唔見到？會顯示紅色有筆㗎，所以咧大家做呢一步嗰陣時，一定要留意呢啲焊盤，記得將佢嘅編號改翻啱佢啦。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好，我哋再檢查一次14、13、13、12、11、19，係啦，咁樣就啱啦，得唔得？咁樣就啱啦。咁嘅話呢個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儲存一次啦。咁今次我哋再睇一睇有冇問題啦。呢一個選擇呢一個，係啦，留意啦。咁今次咧，佢就呢隻腳就會對應翻呢隻腳啦，呢隻腳對應翻呢隻腳，得唔得？呢度都冇報錯嘅。OK 嘅話，我哋更新就得㗎啦，更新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搞掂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抄咗佢啦。跟住我哋去翻呢度，我哋試一試導入我哋個自己封裝嘅 TB612啦，呢一個係咪呢一個啊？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自己做嘅，係咪？我哋將佢導入嚟，係啦。咁樣你就有一個你自己封裝嘅零件啦，得唔得？係你自己封裝嘅零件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將佢轉成 PCB 啦，睇一睇佢係咩樣。係啦，我哋將唔要嘅腳叉咗佢先，係咪？好，
搞掂之後，我哋將佢試一試轉成 PCB。係啦。好，再試一次。好啦，得唔得？咁轉過嚟就係咁啦，呢度就變成一個咁嘅，得唔得？咁嘅一個零件圖啦，可以嘛？係啦，咁呢個嘅大小就係睇睇21、22乘以，我哋睇先，得唔得？咁樣嘅話，我哋嘅封裝就完啦。我哋嘅封裝就完啦，呢個。